歡迎大家翻到嚟過期生活指南，我係阿斌啊。東尼，我有派。我最近揾咗一個朋友幫我做咗一個叫做 SRT 嘅療程。SRT 咧即係 Spiritual Response Therapy， 咁咧就即係精神反應療法。你哋有冇興趣想知呢個係咩啊？想啊！如果我哋講嚟做咩啫？佢主要係幫我去清除一啲阻隔啦，類似嘅嘢。咁我哋喺同佢傾呢個結果嘅時候呢，咁佢又提咗一部戲就係叫《雲圖》。即係其實身邊有好多朋友呢，尤其是係比較年青嗰啲呢，其實佢哋都唔知呢部戲，同埋冇睇過呢部戲嘅。今日諗住講一講呢部戲，咁啊推介一下俾其他觀眾。好啊！雲圖你有冇睇過啊？我係喺上個禮拜你提出呢件事之後，即刻睇，係啊！但我分開咗幾日先睇得完。點解呢？你就咁睇完之後，你覺得咩感受呢？唔係點解分開幾日？係因為我依家睇戲嘅習慣就係咁，即係而家係好難話即時一次過一炮過睇晒套戲。咁我都會分開嘅，但係可能係去個廁所咁，但係唔會話咪分開幾日咯。我盡量唔會分開咯。唔係咁，如果你話睇呢套雲圖係睇完係有 feel 嘅，我覺得。你分開你係喺你覺得眼瞓所以分開啊，定係乜嘢？因為你次次得閒睇已經係講緊12點幾嗰陣時嘛，睇咗50分鐘，你自然就瞓着咗㗎啦。咁啊派，除非你話睇啲好刺激嗰啲片，即係咩啊？咁即係嗰啲可能10分鐘睇完，你嗰啲可能你睇3分鐘啫，其實。咁你睇一套成3粒鐘喎，雲圖，你點樣一次？你一炮過睇，你咪咩？其實我都係分開三日去睇嘅，唔會。點解你會睇戲睇到分3日嘅？咩料啊，大佬？因為我開始睇嗰陣已經係12點啦，我睇1個鐘1點，我已經好眼瞓啦，所以我要瞓覺。但係第2日跟住又接翻嚟睇咧，又開始唔記得第1日睇咗啲咩啦。係啦，使唔使飛翻之前？要 recap 翻之前。係啦，就要諗翻佢之前嗰日發生咗啲咩事咯，再諗一諗咁樣。係啊，再飛翻前面去睇翻咯咁樣。好，咁簡單介紹一下呢部戲先啦。咁其實呢部戲咧就係2012年、13年期間拍㗎啦。咁就其實係由3位導演拍嘅，你哋知唔知啊？3位咁。由3個導演拍嘅。咁佢其中有2個咧就係由兄弟變咗做姊妹嘅 Matrix 嗰2個導演，同埋第3個咧就係拍最新 Matrix 嗰一集嘅導演，佢就係之前有拍過《疾走羅拉》同埋《香水》嘅。咁其實呢2套戲都好睇嘅。咁我相信佢哋如果佢拍得新嗰集Matrix 嘅話，本身佢哋3個應該係 friend 啦。咁其實雲圖呢部戲咧係由一本小説去改編而成嘅。咁個戲咧主要係分6個時空，咁就由1840幾年就講到去未來同埋末日之後6個時空裏邊，然後佢就穿插而成嘅。其實當中咧佢有幾位好大卡士嘅演員，咁啊 Tom Hanks 啊、Hugh Grant 啦，仲有呢個斐斗拿啦，同埋仲有我哋周迅嘅。咁仲有幾個譬如 Matrix 嗰個 Agent 啦，咁同埋觀眾可以留意下呢有幾位幾強嘅演員做嘅。你哋覺得點咧？睇完呢套戲，因為網上有好多影評都唔係話太中意嘅。唔係，我覺得 OK 嘅，但係其實係難明㗎套戲。即係你可能呢啲，即係有啲戲我唔知你有冇遇過係睇一次唔 work 嘅，之後你可能要睇第2、第3次先至完全睇到佢嗰啲 flow 係點樣行。我睇呢套戲嗰陣呢，首先我係做咗功課先去睇嘅，因為我知道佢當中有6個故事係咁穿插。咁如果我唔做啲功課咧，成個 spoiler 出晒嚟。係啦，我唔做啲功課，我係完全唔知道可能佢穿插係發生咩事，係講緊啲咩嘅咁樣。佢啲人名好鬼難記喎，即係你知道你睇呢啲6個時空，你一定要好肯定哦。呢一個人就係呢一個角色咁啊！你知佢啲名㗎啦，又 Frobisher 又 Vivian 咁樣。Vivian 冇乜嘢啊 Vivian 咪嗰個藝術音樂家啫。嗰個作曲嗰個作曲家老人家咯。啊、咁佢又 Six Smith 又成咁樣，之後你變咗係嚇邊個打邊個咁樣。有陣時佢時空錯亂，我唔知道佢係講緊邊個古仔啊嘛。我覺得係啊。所以呢啲戲咪要睇2次，因為佢係有一個好，佢大家嗰6個時空個跳得好勁。同埋佢唔係一個時空連續就俾你睇完喎，佢係一啲嘢發生咗之後又 jump 去另一個時空，一啲嘢發生咗又 jump 去另一個時空咁，所以係難明嘅一套戲。我咪就係要 summarize 究竟嗰個連貫性喺邊度咯。咁佢喺中間有一段呢，就係有一首歌噶嘛，佢哋 describe 咗呢首歌係叫 Sextet 啦。咁即係雲圖6重奏啊嘛，你講6重奏原來係因為6個故事，所有6重奏啊！呢個我發現咗就覺得哇，好有 feel。哇，唔係話呢啲好基本嘅編劇技巧。喂，你好老實講，咁你睇嗰陣時，你有冇即刻 feel 到係6重奏6個故事嗰個 point 啦？
唔係因為我其實係當年戲院嘅時候已經有睇咗呢部戲嘅。咁睇完之後呢，其實我係中意嘅。即係早排又再睇一次啦，冇話覺得好亂，可能本身我個人比較跳躍啦，即係諗嘢都，其實嗰啲跳接我係比較慣性會了解嘅，同埋我已經睇過一次啊嘛。雖然都講緊10幾年前啦，我覺得坊間咧有好多影評啦，其實就類似你哋講咁樣，就會覺得好零碎啊，同埋啲嘢好一忽忽咁樣串埋一齊。好多人就會大致上係講佢有一個輪迴轉世嘅概念啦，因為佢個戲係由一個隕石嘅胎記而連成啊嘛，每一段故事嘅主角身上面都有一個胎記噶嘛，你哋知唔知啊呢樣嘢？係啊，係啊，咁咧佢哋就每一個唔同人演嗰個角色，其實就somehow有少少係連貫咗係嗰個時代嗰個主角啦，叫做咁就佢就用呢樣嘢去連帶個古仔，帶出一個比較輪迴概念嘅感覺咯。坊間好多就着重於會去講一啲你要追求自由，或者因為你要受到有自由限制咗嘅時候，你先會感受到自由嘅可貴啊。同埋佢裏邊咧，佢比較識力除嘅就係講咗一段星美即係斐斗娜喺呢個未來世界 AI 啦，其實佢係機械人嚟噶嘛。咁佢裏邊就有一段叫做自由嘅宣言嘅時候，就講話有一段嘢就係我哋嘅生命不僅僅屬於自己，從生到死，我們與他人息息相關。過去同埋現在，每一次嘅罪孽同埋每一次嘅善行，將來都會有呢個回報嘅。呢樣嘢就同佛教同 New Age 好似嘅業報咯，因果啦，係啊，同埋業力啦。咁其實網上面咧就有好多人去 focus 咗喺呢啲位度嘅。我覺得唔係好關因果輪迴事，反而我覺得係佢呢套戲有少少帶出嘅 message 就係信息嗰個傳達可以有幾 powerful。因為係信息咩？你覺得？係因為佢所有嗰6個故事嘅連貫位，全部都係由一啲影片或者一個音樂或者一啲書嘅創作去影響將來嘅人啊嘛。我覺得成套電影帶俾我嘅感覺就係每一個人做嘅嘢係會影響緊其他人，甚至係可能未來嘅。因為每一個故事，譬如你第一個故事總會留低一啲，譬如一啲信啊，去俾第二個故事嘅，所以係一個連貫性喺度。略略咁講解下先，即係佢係由頭先阿斌講100幾年開始到未來世界啊嘛。100幾年係咪律師嗰個故仔啊？上船嗰個？係啊，冇錯，上船嗰個。係啦，咁個律師就上咗船，佢見到個黑人俾人哋虐打啊嘛。咁之後佢係咪話好似寫咗封信定係點樣啊？寫咗封信。佢救咗佢。佢救咗佢。係啊，佢唔係寫信嗰個係音樂嗰個。咁佢救咗佢之後，佢唔係寫。唔係佢寫咗一個日記。寫日記係啦。個日記就流落去到嗰個音樂家。音樂家。咁個音樂家喺嗰個音樂家年代嘅時候睇到佢嗰個日記，佢就俾佢個日記 inspire 咗啊嘛。咁之後嗰個音樂家又會喺佢嗰個年代又會覺得唔應該俾嗰啲 boss 去踐踏佢啊嘛。係啊，冇錯。咁所以佢就做出咗一啲反叛嘅行為。係啊，然後佢就寫咗好多情信俾佢嗰個男朋友嘛，當時嘅。即係個男朋友又影響咗下一個女記者嘛。係啦，所以我咪就係會覺得係呢啲咁嘅信息傳達，去慢慢影響未來嘅人嘅世界咯。我明白，因為呢一個係編劇技巧裏邊最簡單嘅。你意思呢個係好基本嘅 understanding 咁嘅意思？冇錯，因為佢要你哋睇得有連貫性，所以佢一定要將一啲因果嘅嘢寫得好明確而帶落去啊嘛。即係好似譬如你去到好似大隻佬咁樣講，咪就係話咩叫大隻佬啊？大隻佬嗰部戲啊，劉德華嗰套啊，日本軍殺人就同阿張柏芝係冇關，但係又有關嘛。即係佢係兩件唔完全冇關嘅事。你將呢個 case 擺落去雲圖呢部戲，咁你咪會覺得一頭霧水。所以佢一定要度一啲嘢係連貫落去咯。係。咁咧，我睇過網上有一篇嘢，其實係呢個戲裏邊同嗰個小説係有少少改編嘅，即係佢有啲唔同咗啊。因為小説係直接寫得再完全係一代傳一代咁，但係佢個電影咧都改咗，譬如佢最後嗰紮信本身係流落去個女記者度噶嘛，但係個女記者最後都俾咗嗰個男教授，即係嗰個博士嘅侄女啊嘛，即係佢呢度就 stop 咗冇再傳落去，佢係有少少想將呢樣嘢脫離咗一個太過信息轉化嗰樣嘢。因為我自己睇呢部戲咧，其實佢裏邊咧，當然你哋講嗰啲都係一啲理由啦，但係我會形容為一啲叫做
淺層嘅理解啦，對於呢部戲。所以我頭先咪就話最 basic 嘅，未到導演層面個 understanding 咯。因為我覺得佢其實當年上呢部戲嘅時候咧，都係有好多人話，即係例牌啲人就話唔明啊，好亂啊，啲嘢跳嚟跳去咧就唔係太了解佢講啲乜嘢。但係其實我覺得咧，佢咁樣做咧，佢用一個跳接嘅手法嚟做咧，係好能夠表達到一樣嘢叫做平行時空嘅。因為如果喺 New Age 嘅角度嚟講咧，時間線咧唔係直線嘅。佢唔係由前到後啊，其實係並行嘅所有嘅嘢，即係其實就算講我哋而家呢條時間線，上個禮拜嘅時間線同而家呢個時間線都唔係直線嘅，都係並行嘅，即係我哋所有嘅平行宇宙係冇前同後之分咯，只有嗰個時間嗰個 timing 唔同咯，所以其實佢將6個故事平行嚟做呢，係某程度上係帶緊另外一個訊息嘅，就係呢個世界嘅時間線唔係直線咯，唔係話過往佢做過一樣嘢。點，但係其實所有嘢都並行，所以佢有好多 point 就係，譬如你去到某一啲位嗰個高潮啦，咁佢就要你做嘅一個決定，所以影響咗下一個時代嘅嘢。其實你將佢當做一個平行時空咁睇，佢哋係共同步咁行嘅，其實都一樣解釋到，因為呢一樣亦都係一個 New Age 嘅世界觀嘅一個講法。如果你同步進行，你點解釋到啊？唔係，你有好多部戲而家都玩呢啲㗎啦。你同步進行嘅話，咁我係上一個年代帶落嚟嘅信，佢影響唔到下一個年代喎。唔係你，因為你咁樣諗係因為你哋認為時間係前同後啫，但係實際上佢啱啱做完呢樣嘢，下一刻佢就影響緊下一個時空嘅嘢嘛。另外一部戲叫做 Arrival， 唔知你有冇睇過？即係講一個打直嘅飛船降落咗喺世界唔同各地，之後有一個唔記得生物學家同語言學家就一齊去上隻太空船度同佢哋溝通嘅。佢哋嘅文字裏邊係有時間呢個概念喺度，即係冇睇過啦。你哋咁嘅樣 Arrival 又冇睇過，咁你係電影人啊嘛？唔係，就算睇過都唔會記得個劇情講咩咯。老實講。Anyways 啦，仲有一部你應該知嘅，就係呢個路蘭拍嘅一部二戰片。一個鏡頭嗰套。唔係一個鏡頭，嗰套唔係路蘭拍。路蘭另外有部拍係將海陸空3段剪埋一齊噶嘛。但係佢就真係同一件事，但係用一個電影手法將所有時間線濃縮做喺90分鐘做嘢。陸地嗰 part 就唔知係維持1個禮拜定幾多，我唔記得咗。然後船嗰 part 又係一段時間，然後天空嗰 part 咧係幾個鐘咁樣咯，然後佢又將用嗰個剪接手法嚟將嗰樣嘢全部壓縮喺好似同一個時空發生咁。咁其實 anyway 你可以話呢啲係剪接手法啫，就唔係話乜嘢平行宇宙啊，話阿斌你自己吹大又喺度扮晒勁咁都可以嘅。我想問阿斌道啦，咁呢套戲帶俾你覺得點啊？帶俾你有啲咩得着啊？同埋有一個問題就係你睇咗2次啦，咁你第2次睇同第1次睇，你覺得個感受有咩分別啦？好老實講，第一次睇我都唔係好記得個感受，但係第一次睇係睇唔明嘅。我睇得明嘅，因為我知佢講乜，但係可能就比較淺層啲。但係我可能間唔中會諗翻起，我會知道佢 present 嗰個世界觀究竟係講緊乜咯。例如平行宇宙咯，同埋佢有好多嘢係玩一啲叫做因緣際會嘅。其實咧，佢6個演員裏邊咧，喺唔同嘅時空都有扮演一啲唔同嘅角色。咁有啲好明顯啦，但係其實有啲係好唔明顯喎。譬如女記者咪喺個酒店嗰度睇到嗰個教授被自殺嘅，有一個酒店嘅職員開門俾佢噶嘛。其實嗰個職員係周迅做嘅喎。有一場就係出版社，然後 Tom Hanks 咪掉咗一個人落街嘅 party 裏邊咧，就有好多其他時空嘅演員去充當臨時演員嘅，即係可能得1-2個反應咁啊。呢一樣嘢佢表達緊佛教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其實喺唔同時空，我哋係結過緣嘅。今世同你係朋友，但係可能早幾世我哋係情侶，或者你係我仔。應該唔會係情侶咯，我相信。好難講喎，點解？唔係好想呢件事。唔係，我明你意思，即係佢因為大家有個咁嘅緣分，所以佢哋會喺同一個時空會再出現翻啊嘛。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佢呢部戲其實係由嗰個製作同埋成個設計嘅時候都擺咗好多心思喺一啲其實好圓嘅嘢入邊咯。冇，佢即係佢唔係話要特登話俾你知我要咁，但係你自己細味落去，你會發覺有好多佢冇特登講嘅嘢，其實係擺咗一啲咁嘅概念入去咯。即係佢冇話邊條係主線嘅，即係已經係世界末日後嘅世界咁。有阿 Tom Hanks 嗰個喺夏威夷一個島上面嘅一個故事啊嘛。Tom Hanks 就係俾一個好耐之前拍落，即係嗰個韓國演員啊 Sony 啊拍落嗰條片啦，
就俾佢影響到一啲嘢咁樣。係因為佢變咗佢哋一個精神領袖，變咗一個神嘅角色啦，類似。係啦，咁所以以我嘅睇法呢，就係佢用呢個咁嘅信息嘅傳達，而唔係就好似我哋之前講嘅嘢咯。即係我成日之前我咪有一集講過話影像嗰個重要性嘅。即係耶穌嗰集。我哋呢一個 generation 其實係真係呢50-60年先開始有影像呢樣嘢咁發達，可以傳達落嚟啊嘛。咁其實佢呢一套戲個 ending 其實都係咁樣啫嘛。有兩個喺未來世界嘅人，係俾一啲好耐之前留低嘅影像而啟發咗一啲嘢，而救咗佢哋咁樣。你可以咁講嘅，但係我覺得係嗰個信息嘅內容比較重要咯，rather than你係點樣去傳達咯。唔係我知啊，但係你冇嗰個影像嗰個 copy，你根本唔會有呢個咁嘅機會。咁其實佢可能留落嚟好多影像，點解佢會揀咗AI 嗰個機械人嗰個？係啦，因為佢可能嗰個 speech 講得好咯。所以我咪話其實嗰個內容更加重要咯。當然啦，當然係啦。但係我意思係話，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其實係有機會可以留低好多嘢，俾好多百年或者好多千年之後嘅人睇到啊嘛。咁其實而家都已經係㗎，譬如馬丁路德金佢哋嗰啲演講都咪就係差唔多嗰個年期先開始有呢啲嘢咯。即係其實都係一定會有嘢，你散發出嚟嘅念力啦，夠強嘅話，你一定可以影響到後世同埋。即係19幾年先開始咯。即係唔好覺得自己嗰個力量少咯，你影響咗一個人嘅話，其實嗰個人都可以將嗰樣嘢發揚光大。即係其實有陣時我哋做啲嘢，你覺得係冇意義嘅，譬如有一啲可能幫咗個阿婆過馬路咁樣，原來你係救咗個全家嘅咁樣係嘛？嗱，其實你頭先講呢樣嘢就正正係因果嘅，但係嗰個因果唔係話當下即刻回報俾你嘅。喺呢個佛教裏邊咧，有一樣嘢叫做業啊。咁業咧就係卡瑪啦，卡瑪而家成日都講噶啦。卡瑪係一個梵文嚟嘅，佢意思就係行為啦，即係你做啲乜嘢嘅時候，咁呢樣嘢就會翻嚟揾你嘅。係你做好嘢，咁咪會好嘢揾你；你做壞嘢，你咪會有壞嘢揾你咯。呢個報未必係今世嘛，未必係今世，或者未必係即時報嘅。有可能有今世有個人係好行衰運嘅，或者佢有好多嘢唔好嘅，其實係可能係因為前世作嘅業而各樣嘢令到佢今世咁樣咯。其實咧呢一樣嘢咧最近係有呢個科學根據，根據呢個點可以有科學根據？你唔係嗰啲又話咩？有個細路仔夢見以前係二戰嘅士兵咁嗰啲啊？唔係，量子糾纏你哋有聽過啊嘛？意思量子糾纏咧就係講緊呢個微觀粒子世界裏邊，佢會自己喐啊嘛，有啲佢本身就係有一個可變性喺度嘅。咁你唔望佢咧，佢就唔會有個結果，佢就係存在住多樣嘅，呢個咪就係 quantum physics。係啊，咁啊存在住多樣嘅可能性，但係只要你望佢，佢就會俾你 expect 個結果你睇嘛。個意思就係話你望佢嘅時候，佢會產生呢個結果，而另外一個會因為你呢個結果而造成另外一個結果。咁無論呢樣嘢係分隔幾遠，可能一個係地球，一個係火星，咁佢哋兩粒同時嘅粒子係相對應有關聯嘅話，你呢個粒子出現咗呢個結果，另外一個必然係另外一個結果嘅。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喺呢個微觀世界裏邊，其實咪就係業力同埋因果關係咯。即係我做咗呢樣嘢，嗰樣嘢就會出嚟啦。你可能之後就要食翻呢個結果。開始慢慢西方世界就會因為呢一個本身係愛因斯坦佢諗嗰樣嘢，一路佢都唔相信呢個理論㗎嘛。但係自從有呢個實驗室嘅結果認證咗呢個結果係真係會咁之後呢，咁其實就推翻好多嘢，就開始慢慢啲科學家就要相信身心靈嘅力量咯。但係你嗰個所謂嗰個科學實驗，你都唔知係咪 legit 嘅喎，嗰個 experiment，即係佢可能係一啲567個之中其中一個結果攞出嚟講咁都唔出奇㗎嘛。即係我意思係，我覺得冇可能證實到呢樣嘢咯。你點樣證實？咁梗係唔係證實啦，只有你相信定唔相信。係咯，即係你信定唔信？咁你講真，你業力同埋其實我唔信㗎。點解嘅？即係我覺得呢件事聽落好圓，好似好 make sense 咁樣，但係其實我唔信咯，好老實。我都覺得係，同埋好殘酷。我覺得呢個前世今生同埋呢個罪業呢一樣。點樣好殘酷啊？即係好似好孤獨咁樣咯，成件事。即係你班友全部人嘅意識就有孤獨啦。你班友全部一個 data 嚟嘅啫，你做呢樣嘢呢，就會衍生到咁嘅結果噶啦。咁你做少少衰嘢呢，你下世就會變豬噶啦。你做好嘢，下世就會響。即係成件事好似太 make sense 咯，即係你太遠啦呢件事。你咁講就唔啱咯，因為佛教非常強調一樣嘢呢，業係可以轉嘅。
你係可以透過修練、懺悔、行善、改變習氣嚟轉業嘅。即係你今世做咗某一啲惡業，或者係上世做咗啦，只要你保持正念、有悔意，你係用你繼續行善去修行嘅話，呢一樣嘢係可以改變嘅。即係佢唔係話哦，你前世做錯啲嘢，咁你下世又死緊啦。係啦，就唔會嘅。但係當然你如果因為你接受嘅惡果，而你不停沉淪嘅話，咁你嗰個業力咪會不停累積咯。你會累積落去嘅話，你就會萬劫不復咯，有少少。所以大隻佬呢部電影裏邊都係講話佛祖係睇你當下種嘅因啊嘛，之前已經講過啦。其實你接受你承受嘅結果係乜嘢唔重要，最緊要係你做嘅因係乜嘢嘛。唔係，但係嗱，好老實講，阿派我問你啦，你信唔信啦呢樣嘢？其實我 tend to 即係 make sense 嘅，但係我選擇唔信。成個 concept 我係 OK 嘅，我係信嘅，但係我實質睇到嘅嘢又唔係咁樣嘅喎。即係呢個世界好多人做壞事又冇事嘅喎。咁唔會今世報啊嘛。咁但係你下世我又證實唔到啊嘛，所以咪就係但係啊，咪就係話冇得證實咯。你嗱，我嗰日就譬如開場講，同我幫我做 SRT 嗰個 friend 講，佢就話而家我哋呢個時代其實嗰個業報回來係快咗喎，即係你因為嗱，我點樣佢會知道我哋呢個時代嗰個業報會快咗咧？嗱，我又問佢點解嘅，咗我又問佢點解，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基本上大部分嘅人已經係進入咗一個叫做後醒覺嘅時代啦嘛，即係好多人已經關注咗身心靈呢樣嘢，好多人已經知道了解咗 spiritual 呢樣嘢係點，大家都有咁嘅意識，即係你譬如你以前80年代、90年代，大家掛住揾錢，喂唔會理你咁多啊，喂揾錢啦，其實我而家都係咁嘅，啲錢翻嚟啦，翻嚟享受啦，但係而家係大部分人都會注重身心靈呢樣嘢，當然你冇注重我知嘅，完全冇，完全係啊，咁即係其實大家都已經醒覺咗。你睇下以前搞咁耐，有好多嘢都冇結果啊，但係而家你係有辦法係可以大家醒覺到一齊做一啲嘢去想改變現實世界。你意思係醒覺咗啫，但係你譬如你壞人做壞事都報應嗱，醒覺咗，所以佢咪你唔係講緊佢嘅業幾時到喎？唔係講緊個業幾時報，但係事實上嗱，好似我哋某一位高官。佢嘅業報都報咗翻嚟啦，你諗下，即係你識佢個女啊？係啊，即係其實呢啲真係有理由嘅，因為我哋真係進入咗一個醒覺嘅年代，即係大部分人都意識到有卡瑪呢樣嘢，翻嚟嗰樣嘢咪快咗。唔係咁，但係我唔係好 buy 呢樣嘢，因為你好老實講，你人生一定有 variables 噶嘛，你唔會係所有嘢都一帆風順。咁你唔可以話任何壞事發生喺某啲人身上就一定係業報嚟噶嘛，亦都係有意外，亦都係有即係咁意外都可能係業，都可能咁都係嗰句啦，睇下你信定唔信嘅啫。我覺得呢樣嘢，即係我就 tend to 唔係好想信呢樣嘢，因為我覺得太恐怖。咁如果係咁嘅話，咁你係咪繼續做啲衰嘢？我一世都冇做過衰嘢，所以我永遠唔會受到嗰個。你啱啱已經講咗大話咯，你知唔知講大話都係口業嘅一種嚟？唔係，但係好老實講，你舒唔舒服先？如果你知道呢樣嘢係真嘅話，即係我舒服啊！一個人死咗之後，下世你可能無啦啦就變咗老鼠咁樣。嗱，唔係，我覺得未必係咁咩嘅，咁所以我哋咪要選擇去超脱咯，唔玩呢一個維度嘅遊戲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唔玩呢個維度，你冇得你唔玩。你要透過修練，其實你嘅 higher self 係有感應啊！我點解話開場要講嗰個 SRT 嗰個概念，就係其實佢係一個透過我個朋友去幫我同我嗰個 higher self 去溝通嘅。但我想問下你嗰個 SRT 個結論係咩咧？有冇話你前世其實冇，其實佢做咗好多衰嘢啊？唔係，佢冇一個結論啊！佢純粹係一種啟示，即係喺你呢度 mark幾個 mark 俾你，你要注意啲乜嘢？即係可能係留低一句説話俾你，或者留低一啲嘢俾你。咁你去揣摩呢啲嘢，你覺得啱唔啱？首先，你哋相唔相信每一個人都係特別先？每一個人都係有一個超我嘅存在先，即係有個 higher self 嘅存在。而呢個人呢，其實係你自己嚟嘅，但係同時呢，佢都有分裂咗唔同時空嘅你，即係好似雲圖嗰部戲咁樣。其實佢咁多紮演員，佢都分咗唔同時空嘅佢哋啊嘛，而唔同時空嘅佢哋又做緊唔同嘅嘢啊嘛。喺呢個你只係講緊嗰個輪迴嗰個靈魂嗰個實體啫係嘛？冇實體呢樣嘢，佢唔係一個實體嚟，佢係一個思想嘅靈魂嘅轉移。佢係一個 higher self，就係一個意識咯，一個你最忠實嘅意識。你呢個意識，你嚟到今代，你玩呢個遊戲係玩啲乜嘢？你有個目的係要做嘅。有啲人窮一生都揾唔到，有啲人好細個已經揾到，有啲人揾到嘅時候，佢會
行得好順風順水，冇得話順風順水嘅，你要好明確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我就係話透過 SRT 你可以揾到少少呢啲嘢，同埋你可以知道自己目的係乜嘢啊？即係你意思係講緊你知道人生嘅生存嘅意義係乜嘢？冇錯，可能係存在意義係乜嘢？因為有少少係咁樣。但係我想話真人生係太遠啦。人生其實係本身係冇意義嘅喎，你一出世，我都覺得係冇意義。你嘅意義就係你每一個行動、每一個選擇去做出你嘅意義啊嘛。所以你未醒覺咯，我只可以話。我諗你要可能試下嗰個 SRT 啦。呢句嘢咧，其實係一個法國嘅哲學家去講出嚟。唔係，其實我都係某程度上叫做存在意義。我覺得笛卡爾啊，話存在意義係尼采講啊嘛。其實所有人類存在其實係真係本生俱來係唔 meant to be 有意義噶嘛。係啊，你只係一個 organism 產生出嚟嘅一個物體啫嘛。所以我咪就係話你哋仲未揾到。你只不過係一個細胞衍生出嚟嘅一嚿嘢。咁你點解釋意識呢樣嘢？如果你咁講，意識係咩啊？意識係有信息。科學證實咗你個腦係有電波噶嘛？係啊，咁點解你就咁擺個腦插電佢？唔係咁，如果你咁講，咁你不如話有個創造者一樣啫嘛。你唔使一定要話咩係咪你潛在有意識？唔係，我意思就係話你哋未揾到，因為未醒覺，所以你哋冇一個咁嘅意識去諗。咁你醒覺咗未啊？我醒覺咗，好明顯。你頭先講嗰啲存在意義嘅話，我細個已經諗緊。派。唔係，我又唔敢講自己醒覺咗，但係問題就係我相信呢一套 system 係可以解釋到我哋而家人生在世有啲咩意思咯。唔係，其實如果我想講翻，其實所有嘅宗教都係道理行善啊嘛。係啊，無論你信任何宗教嘅話。唔係，我覺得。點解啊？我覺得宗教係尋找人世間嘅真相嘅一個 key。咁當然都係啊。係咯，呢個都係啊。大家唔但係你尋找完真相之後，下一步係乜咯？唔係你唔需要諗下一步㗎。咁你即係窮一生去揾啊嘛，揾唔到。只不過係揾真相啫嘛。咁你有冇揾到啊？真相係可以，唔係如果你信，咪 offer 到俾你咯個真相。唔係咁你信基督教，你信回教就有真相㗎咯。咁個真相係咩啊？個真相就係上帝做世界，然後你死咗就去。係啊，你信咪就係咯。咁去 heaven 唔好講有冇意思。你去 heaven 之後點啊？你就係信唔信？唔係 OK，你死咗要去 heaven，咁你而家你未死之前，咁你點啊？你只不過係一個兵嚟嘅啫嘛，你唔係一個任何乜嘢。咁如果你信你信佛教，又當然有另外一啲啦。咁即係你信回教或者你信道教嗰啲又有唔同嘅講法啦。即係我嘅意思係，其實宗教對我嚟講嘅意義完全唔係嗰啲咩揾唔揾 higher self 咯，只不過係呢一個世界係點嚟嘅，就係咁多。唔係好簡單一講一句嘛。淨係想基督教就唔會同你講 higher self 咯。你以為你係上帝啊？上帝係有一個人，你只不過係奉承上帝嘅人啊嘛。基督教、回教所有可蘭經都唔會同你講呢樣嘢。佢都係同你講，我有一個造物主，你就係要你所有嘅嘢已經被寫好咗，你係要向外揾一個真理或者揾一個造物主嘛。但係而家我哋講嘅呢種理論就係，其實你每個人都係獨立，每一個人都係特別嘅存在啊嘛。所以你呢一套咪就係 fit 翻少少佛教嗰套咁樣。所以我覺得你應該去尋找一下你自己 higher self，因為我覺得你係有意義嘅，通你嘅人世係有意義。本身我係揾咗 research 去諗住同你解釋一下。我而家供樓都冇錢啦，唔好講話咩意義啦。唔係，可能就係你每日做10個鐘供層樓，仲要講緊係負資產，樓價係咁跌啊，大佬！而家你唔好仲講。我覺得可能就係你太沉醉於喺呢一啲。唔係呢個，只不過係現實。虛假嘅人造現象。現實啫。呢啲人造嘅現實就係蒙蔽咗你玩呢啲嘢，所以我都。你其實而家講緊嗰個咗我嗰個 passage 啊。你而家講緊嗰個金字塔啊嘛。佢將所有嘅嘢杜絕晒你。而你同世界同宇宙嗰個連結斷晒，因為你就要掛住，我要供樓啊，我要揾樓啊，我要食嘢啊嗰啲，就係你太過享受咗啲。你講緊而家講緊玩緊呢樣嘢。講緊嗰個金字塔啊嘛，你而家講緊個金字塔，你要滿足咗最底層嗰啲成個。係啦，嗱呢個我成日講。你滿足唔到嗰啲成個，我點去 self-esteem？嗱，好老實講，一句講晒，有啲人咪好多興趣㗎，即係譬如你話你中意玩音樂係一個興趣嚟㗎嘛，係咪先？喂，大佬，如果你連對襪都穿窿嘅，你仲講緊玩咩興趣？好簡單。咁唔係喎，咁係下一集我哋講拿翻拿嘅時候，又要推翻你講呢啲嘢咯。唔
唔係嗱，你好老實講，你食嘢你都食唔到㗎，即係你仲點去諗下一步啊？即係就係咁嘅意思啫嘛。你上到喜馬拉雅山嚟我哋跟住又被困，咁你有個人死咗，你食唔食佢啊？唔係啊，咁所以唔係咁，你梗係食啦。你要死啲人唔食。咁所以話就要唔係其實食人滿足咗嗰啲。唔係我知，如果你講緊依個 moment，你下一刻就會死，或者你而家係一個真係瀕死嘅狀態，咁梗係唔會同你講乜嘢哲學態度。我諗到點解佢會超脫咗啦，因為佢已經滿足咗啲 semons 啊嘛，我哋未啊嘛。即係佢 basic 嗰啲已經係啦，佢冇負擔。喂，你有冇諗過？晒你有冇諗過？因為我要求低啊，我唔沉醉於玩你哋嗰啲遊戲啊，係咪要去食啲靚餐廳啊？喂，大佬，你好似上年你先食完嗰個咩 publish on main， 之後介紹我食，之後我食咗500幾蚊加幣。唔係，我意思就係話，咁你當然你可以去食啦，但係問題就係你唔係俾呢樣嘢困住你，唔發展你身心靈嘅追求啊嘛，你明唔明？即係好簡單啫嘛，你其實你頭先講嗰番説話就係等於上代人就係話，哦，你哋啲死僆仔追求乜乜柒柒啫，有乜意思啫？我哋以前啊飯都冇得開啦，你仲講話乜嘢自由，乜嘢追求嗰啲嘢，咁你咪同嗰啲人講嗰啲嘢冇分別，其實你明唔明啊？你就係要追求另外一個層次嘅嘢，你先去，你先有想追求嗰樣嘢。但係你追求嗰個身心靈係 satisfy 唔到你自己啊嘛。有咩 satisfaction 啊？揾嗰個身心靈。咁啊睇下你，其實係睇下你想點。咁我明白心靈係個 satisfy 嘅，係咪先？咁但係你睇下你係咪要住一間 fancy house 啊嘛？你餓住個肚去畫畫，你都搞唔掂啦，畫唔到幅畫。唔係喎，我想講一個畫畫嘅時候係唔會肚餓喎。但我想講一個 point 喎，臨 wrap up 之前，咁佢雲圖呢套戲咧令我諗到我阿婆喎，唔知點解。咁佢咪有好多你之前啲人做啲咩，可能當下覺得冇乜意義，但係影響將來嘅人嘅。咁之後即刻諗起我阿婆，因為我阿婆係在生嘅時候咧，佢成日以前係佢好中意儲嗰啲 shopping bag，TNT 有個袋，我知即係嗰啲環保袋。咁佢在生嗰個年代係仲有膠袋㗎嘛？哇！你有冇膠袋呢樣嘢，我真係可以講100年。不過 anyway，所以呢個遲啲再講。咁咪個膠袋咁代表啲咩啊？即係你意思佢係儲膠袋？佢以前係唔係儲膠袋，佢係儲嗰啲 shopping bag，即係好似而家嗰啲布袋，人哋你有 TNT 咪俾2個半買嗰個4人綠色袋㗎。佢呢樣嘢點樣影響你啊？咁佢以前係在生嘅時候，佢係不停係咁俾嗰啲袋我，即係我不停同佢講我話嚇。我已經屋企有28個咯喎，你每年都俾幾十個，有咩用啊？咁之後就而家諗翻起就係，原來佢當日呢個行為係咪已經預知到我哋已經冇得再用喺 TNT 度買膠袋，所以佢要係咁佢俾定你先，俾定我先。係因為雲圖嗰啲咁嘅轉接位，就令到我諗起呢一個咁嘅嘢。原來係咁樣影響你，我以為令到影響你係你開始做膠袋嘅啫，只不過係即係我阿婆以前俾啲袋，我終於有用啦！而家今時今日咁樣。喺臨完之前，我希望同 Tony 講一句就係嗱，唔好講到話太過高深先。最主要就係你應該用翻你聽得明嘅方法嚟講，就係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要同你自己內心對話一下，因為在我嚟講呢，其實你影響咗我唔少嘅。曾經，我講埋先。咁所以呢，我而家見你咁樣迷失呢，其實我好痛心嘅。希望你可以做下 research 啦，我做下。唔係，你可以了解一下點樣去尋找你內心先。因為呢，其實你只要花少少時間去每日靜落嚟，唔好諗嘢。你唔諗嘢嘅時候呢，你個 higher self 就會幫你 feel 翻你嘅嘢。而喺嗰陣時，打坐嗰啲咁樣，當然打坐你一定唔會做啦。打坐我都唔會點做啦，好老實講。但係問題就係你要透過你自己完全安靜，即係有好多人好怕孤獨嘅，但係你盡量能夠孤獨嘅時候呢，你個 higher self 就會 feel 一啲嘢喺你身體度。你可能嗰陣時你就會聽到一啲信息係你自己諗翻起，而嗰啲信息多數都係對你有用嘅。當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會諗到一啲嘢。之前我咁樣做係唔係太好呢？或者咁樣做會唔會其實幾好呢？即係佢會慢慢有翻呢啲咁嘅信息俾你。當你慢慢做多啲，即係有啲人講過就話，每一日記低自己發嘅夢，或者去寫日記，做呢啲嘢係等同於係你同你嘅超我去連結嘅。咁你同個超我連結得，超我就自然會俾一個指引你去點行咯。你唔使諗嗰啲咩其他宗教嗰啲嘢，嗰啲係一啲你要靠外在嘅能量去幫你。但係其實我哋每個人自己都係有能力去改變、影響個宇宙，自己都個世界跟住你行，因為我哋就係唯一
其實我哋大家都係全部都係一樣嘅。最後嗰樣嘢就係想講，所以希望你唔好再迷失喺呢個金錢，唔好做金錢嘅奴隸。最金迷嘅世界底下，我想喎繼續但我想問下interest rate 幾時會繼續跌落去？因為真係頂唔順。你都係咁住㗎啦，有關係咩？梗係有啦，大佬你每個月俾緊唔知幾多錢息啊！咁你又唔諗下你當時買係為咗咩？唔知喎，真係。阿派尋找你嘅高我。最後就希望各位觀眾有時間就睇下《雲圖》呢部戲啦，盡量就唔好分幾次睇啦。同埋我哋之前仲有一集係講呢個 Bucket List 嗰集，其實嗰部戲幾好睇嘅，可以了解到咁多位主持嘅內心嘅世界，尤其是東尼啊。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可以聽翻嗰集啦。我哋不定期都會介紹一啲電影啊、音樂啊或者遊戲俾大家，記得留意我哋過期生活指南。拜拜。拜拜。